咁今日同大家咧做一個咧檸檬蛋糕，一隻檸檬，我哋攞啲鹽就搓咗佢，沙住先，搓晒啲辣嘅嗰啲嘢出嚟，然後咧就煲佢10分鐘。佢先至嗰啲苦啊嗰啲嘢出晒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話喂我唔想愛個皮，我淨係揾2個檸檬嘅肉都得，但係唔夠香。嗱，我呢個開高咗嘅度數180，應該係165、170。一粒檸檬應該都冇啦。一個檸檬就麵粉、糖、奶。3隻雞蛋，少少發粉，係咁多啦，擺晒落去，打晒佢，倒落去，然後焗佢，佢就會出嚟係咁樣啦。嗱，好似而家咁，你咪俾啲心機去滾到嗰個檸檬，你咪睇咯，10 minutes啊。嗱，好似呢啲時間咧，咁我哋咪去磅嗰個叫做檸檬蛋糕嘅咧。嗱，我而家個檸檬有140個 gram 嘅糖，3隻雞蛋。100個 ml 嘅牛奶，100個 ml 嘅油，150個gram 嘅麵粉，就50個 gram 嘅粟粉，就7個 gram 嘅發粉。咁其實你差唔多掉晒落去就差唔多㗎啦。但係一定要滾嗰個檸檬嗰個皮，點解咧？咁個檸檬個皮咧，佢嗰個皮嗰個苦味啊，即係同我哋整木瓜花一樣。我哋滾佢10分鐘，好似我整大雪菠蘿嗰個咖喱咁，我將啲大雪菠蘿生嗰啲啊滾佢10分鐘，咁佢所有嗰啲苦澀味咧就出晒嚟嘅，咁你就可以用佢嚟煮嘢啦。如果唔係佢嗰個，哇好香，佢個檸檬嗰個苦澀味啊。其實焗蛋糕係用咩油啊？唔好用橄欖油。用咖啡籽油又得，粟米油又得，花生油都得。我哋而家呢一個嘅檸檬就煲到佢 OK 啦。嗱，我哋切咗中間嗰條就搣咗啲核，唔好有核，咁啊將佢切開佢。而家咁遞落去就啱嘅，係你冇聽錯。將140個 gram 嘅糖擺落去，將油擺落去，擺完個油咧又係啦，攪一攪佢先。擺完油咧，我哋將奶3隻雞蛋，3隻雞蛋倒咗落去。攪攪佢先，好啦，打完雞蛋咧就嚟到呢度啦。麵粉同埋呢個叫做發粉，仲有粟粉，咁我哋就要篩一篩佢，因為啲粉你唔篩咧，佢就即係會有粒粒㗎。我係150個 gram 嘅麵粉 all-purpose flour， 咁就50個 gram 嘅粟粉，1個蓋嘅雲呢拿香精，好嚟啦，好，咁咧就揾個兜咧，你呢度一定要搽牛油，擺牛油紙，搽牛油擺牛油紙啊嚇！你可以用自發粉嘅，佢就會鬆啲添。And then can you help me put it in？ 嗱，我哋擺入去就燉佢 ，make sure 1 2 3嚇，先嚇。好啦，咁就焗165 minutes 啊。哇！今日好多人入嚟學茄子啊！唉，幾簡單啦。哇！
嗱。